呢碗豬雜粥15蚊，平輕筆筆佢全部都係料嚟嘅。究竟有幾多料呢？我哋將啲料同啲粥分開佢先，掂量一下呢個分量。我覺得真係都係有一斤。今日喺陳村食一碗好大碗、好多料嘅生滾粥。嗱，有拉腸啦，有蒸米粉啦，有粥啦咁。整個15蚊㗎豬雜粥。平時你食開碗生滾粥咧，通常幾多錢咧？啲料多唔多咧？都喺評論區同我一齊分享下。呢碗嘢就係15蚊，你話抵唔抵啦？平輕筆筆佢全部都係料嚟嘅。究竟有幾多料咧？嚟，我哋將啲料同啲粥分開佢先。呢個係原本嘅粥，呢個我哋起咗豬雜，都有成咁大兜豬雜喺度。所以你話呢碗粥15蚊抵唔抵咧？嗱，佢啲腸都好靚喎，你睇啲腸。好爽啊！啱啱嚼嗰嚿唔知係咪腸頭嚟咧，裏邊又好乾淨，我好中意啲粉腸一咬落去，咁咇出嚟嗰種感覺。呢個係豬心係嘛？佢撈熱過，好滑啊豬心。嗱，粥底真係好靚仔啊！第一，粥底夠晒綿滑，基本上全部米咧起晒膠啊！如果你睇我作品都知道啊，其實我過去只有對2間鋪頭嘅粥咧係稱之為可以食勻，又大件又厚切嘅豬潤。哇，豬潤好爽！呢度飲碟我覺得特別啲。因為我哋平時都係薑棍噶嘛，精心咁得咗薑蓉喺度，油炸鬼浸粥一定係絕配。唉，試下小助理呢個蒸米粉，啲米粉睇落去咧就好爽口，唔係咁容易斷嗰種感覺咁。我雖然佢蒸嘅喎，佢用花生油去同埋豉油去幫你撈過，佢花生油好香。好啦，又到總結嘅時間啦嚇，呢間咧係間街坊食堂，無論係早餐咧、午餐咧都好多人，消費先37蚊，油炸鬼2蚊雞，蛋拉腸5蚊雞，豬雜蒸粉10蚊，我呢碗15蚊。老細點個關注咧？